咁好啦，呢、這個就係嗰陣時九七年嗰個臨時立法會。嗱，臨時立法會當然即係對我哋嚟講，呢、這個直情係非法組織啦，係咪先？簡直係，因為其實九五年我哋唔覺得呢個係一個違反基本法嘅一個而產生嘅一個立法會，但係過渡唔到啦，因為即係中共嘅即強權啦咁樣。咁所以臨時立法會咧嘅產生，咁臨時立法會咧呢其實裏邊做咗不少惡行嘅，即係由九七年開始就係、是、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就係、是、廢除咗集體談判權啦。這個在回歸之前通過了的法案，還有廢除了，即是集體談判權，這個都一個很深的問題，我自己都有自己看法，但這個不重要，因為當時已經是95年通過了。另外一個就是在人權法在香港有凌駕性 的地位，這個這樣的即法案呢在由臨時立法會是廢除了，即變成就是人權法是不能是凌駕香港其他法律，咁呢個係臨時立法會所做嘅惡行。好啦，咁呢個就係回歸之後，即係嗰個即係基本嗰個狀況。然後跟住第一次嘅正式，即係回歸之後第一次嘅正式選舉咧，就係1999年嘅區議會選舉，係咪？1999年嘅區議會選舉。咁呢個區議會選舉冇問題啦。區議會選舉咧，其實一路以嚟咧喺回歸之前咧，已經係1994年已經取消咗委任制啦。以前咧其實好多委任區議員嘅。因為區議會呢個制度咧，喺即係港英時代咧，已經係追溯到70年代尾，70年代頭嗰陣時咧，已經有即係政府有委任呢個區議員，咁一路去到1994年已經取消咗。咁但係喺1999年即係回歸之後第一屆真真正正嘅選舉裏邊咧，除咗即係所有區議員咧係直選產生之外咧，董建華咧就加翻102個委任嘅區議員。移植落去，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非常之倒退方案，因為即係基本喺雖然區議會佢並冇一個實際嘅權力，但係居然會計喺一個即係所謂即係現代嘅社會啦，仲要佢自稱係民主啦嚇，會有一個委任嘅議席出現咧，其實係即係令人即係相當即係幾震驚嘅一件事情嚟嘅。再加上委任呢啲區議會議席嘅人咧，行政長官亦都唔係由選舉產生的。咁所以咧，佢加咗呢個102個委任議席俾呢個區議會咧，正正係反映咗佢，因為一路以嚟咧，其實香港政府啦，或者甚至中國政府咧，一路嘅説法就係話，其實回歸咗之後，香港嗰個民主嘅所謂嗰個程度咧，係比回歸之前係一路多咗嘅。咁咧，我哋先唔講其他嗰個立法會或者行政長官啦。就單單在區議會這個已經是完全不能夠講得通的，因為他居然加入了這102個委任議席，而且102個委任議席不單單只是一個諮詢 的角色，如果 你委任了進去，他只要在得閒在講下嘢，可以列席會議，但他沒有投票的權力，那都還勉強可以，其實都不可以的，但是他其實是有投票的權力的，所以證明了一直以來即所謂所講的香港的民主進程是有進步咧，咁樣嘢淨喺區議會上已經反映到係即係假嘅。第二個樣嘢就係呢一個其實都幾關鍵嘅，其實佢靠呢個委任議席咧，就基本上係將佢所有嘅議席咧，將所謂親建制派嘅人咧擺翻落去，而呢一班區議員咧係一樣同樣享受所有區議員嘅譬如薪金啦，或者係津貼啦，各方面嘅嘢嘅。咁呢一樣嘢，所以咧區議會雖然佢冇實權，但係由於佢就要將呢、這個委任區議員擺翻落去咧，就會令到所謂親建制或者我哋稱之為保皇黨嘅勢力咧，喺翻個地區裏邊滲透，而且係有政府嘅資源所資助嘅。所以咧，千祈我哋討論即係香港整個回歸咗之後嘅政制發展咧，唔單單指其實係講緊即係行政長官呢個咁大嘅選舉啦，得幾個即係幾次，咁同埋立法會一啲比較大型嘅選舉，其實佢已經係喺即係點解一路我哋所謂即係一路嘅打壓啊，或者即係政治毫無寸進嘅原因，就係其實佢喺區議會喺地方嘅組織裏邊已經係有組織地、有密謀、有預謀地咧，係將翻政府嘅資源張貼翻一啲親建制嘅人，然後擺翻落去。咁然後咧做好多喺地區嘅工作，然後就直影響翻，因為靠地區嘅工作咧，其實好能夠影響到地方選，即係全世界都係嘅，唔單止係香港嘅，因為其實即係地區嘅資源啊、服務啊，其實好能夠影響一個即係市民佢將來嘅投票嘅意向。咁所以咧呢、这個係已經係影響到整個嘅政治發展啦。第二個最重要就係1999年咧，就係通過咗頭先所講嘅啦，就係廢除咗兩個有實權
嘅市政局同埋區域市政局。咁個原因其實亦都係好簡單嘅，其實第一就係、是大家都同我一路講過，一路有將呢個準則講過，就係、是、其實香港政府唔希望有咁多選舉啊，三級議會。咁因為一多選舉嘅話咧，其實咧就會不停咧喺個輿論上高咧有好多政治嘅議題嘅所謂炒作啦。咁咧就會通常一般嚟講有政治議題嘅炒作咧，都係會對政府帶來壓力嘅。咁所以咧，佢就會剷除咗其中一級嘅議會。呢個係第一個嗰個打算。第二個就係咧，其實剷除呢個區域市政同埋市政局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效用咧，就係、是、其實就係中央集權。因為頭先所講咧，市政局同埋區域市政局咧，喺地區嘅民生事務咧，係有相當大嘅權力同埋財力咧，係可以做好多嘅建設嚇。咁呢啲嘢其實就係一路以嚟咧，點解？而呢個其實係一個好正常嘅，因為你諗下香港係一個700万人嘅一個城市啦，或者係一個地區啦。呢、這個地區係有獨立嘅司法啊，獨立嘅海關啊，獨立嘅徵稅權啊咁樣。喺外國嚟講，一個700万人咧，已經係一個國家，甚至超出一個國家嘅。如果任何歐美嘅正常社會，或者大家可能即係悉尼咁樣啦，或者即係可能係新南威爾斯咁樣啦，你想象唔到咧，所有連你垃圾桶嗰個權力，或者咧係民康嘅事務嘅權力咧，都係集中喺中央政府嘅。咁所以當初嗰個諗法將佢變做市政局同埋區域市政局咧，係好合理嘅，因為地方事務咧係有時需要地方嘅事務嘅人去落，即係再在地去處理嘅。但係取消咗呢個市政局之後咧，變咗所有權力已經集翻上去呢個中央嗰度，即係香港政府嗰度。其實咧喺管治上嗰係一件好可笑嘅事情嚟嘅。你再講，係一個700万人口嘅地方嚟嘅。係，如果一個政府係可以管制700万人口下至垃圾桶，上至呢個政改方案嘅話咧，咁其實嗰個效率係咩嘢咧？個結果出嚟亦都好明顯嘅。第三咧，其實咧就係因為區域市政局同埋市政局咧，亦都係嗰陣時嘅民主派或者民主黨啦，裏邊其中即係一個一步步可以即係將政治人才培訓上去啦，同埋係俾佢哋即係有呢個政治資源嘅一個嘅一個組織嚟嘅，其實。取消了一級議會咧，其實係令到因為保皇黨或者所謂建制派咧，佢哋嘅資源當然係源源不絕啦，係唔需要你透過，即可以，如果透過政府俾嘅當然可以啦，正頭先所講嗰啲委任嘅議員啦，但係唔俾委任議員嗰啲咧，即一樣咧，阿爺，所以阿爺都有好多錢噶嘛，係嘛，咁所以佢哋唔太需要，但係民主黨派如果冇咗一級議會裏邊嘅薪津咯，冇咗即係佢喺個本身個脈絡啦，呢啲咁然後譬如有薪津啊，或者津貼係可以即係貢獻翻上黨嗰度啊，或者做地區工作咧，咁咧變咗佢哋嘅資源咧就好鬼貧乏，咁亦都係因為剷除咗呢一個咁樣嘅議會咧，令到咧少咗級議會，冇咗地方權力之外咧，亦都令到民主黨派喺香港嘅發展咧係困難咗好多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即係喺講即係呢個點解要咁詳細講呢啲背景咧？就係在即係可能有好多都其實係太細個咧，一路以嚟唔係之後，所以都唔係好清晰呢啲咁樣嘅嘅事項。而且啲上行入邊，就甚至在座嗰啲人知道有呢啲發生咧，亦都唔能夠未必好一一咁理解咧。佢對嗰個 significance， 即係呢兩個議會區議席市政局同埋地或者區議會咧，其實雖然沒有影響實質權利或者整體香港事務的權力 的能力，但是由於這些這樣的殺局委任自己的區議員，令到整個政府資源的運用還有民主黨派 的貴乏那些東西一一這樣就放大出來，令到就香港民主發展其實更加困難。好了，但是第三樣嘢就要講翻，好啦，咁呢兩局，一個殺咗，一個咧剩翻諮詢機構，而且有委任區議員，咁呢個已經係變成一個可有可無啊，一個比較次一等嘅議會咧，喺香港嘅民主發展或者政治嘅發展嗰個重要性咧，就唔重要，代表性降低嘅咧，就最重要咧就係翻去立法會啦，因為我頭先講話行政長官嘅選舉咧，基本上係冇大家份嘅，係掂都冇得掂嘅，其實。但是唯一有得參與的就是立法會，雖然它沒有一個很大的權力，但起碼它有否決議案的能力，所以立法會的產生方法基本上是成為了由回歸以來差不多所有的政制爭拗一個很重要 的戰場。為什麼呢？因為其實行政長官很簡單，行政長官他一定不讓你補選，他
佢一俾咧就係、是、一定係會俾嘅。如果唔係就限制可能係1200、1600或者2000咁樣嘅選舉委員會咧，基本上同直選咧係冇關係。但係立法會議員咧，因為佢一路以嚟，如果可以再講下咧，就係佢個基本法規定喺第一屆即係回歸之後第一屆即係嘅選舉咧，當然就係講緊即係臨時立法會嗰個啦。然後咧，2000年第依次選舉咧就已經係代表住係第二屆嘅產立法會咧，即係回歸之後嘅立法機關啦。理論上嗰個產生方法咧，就係由30席嘅功能組別係不變。然後咧，本來頭先所講咧，就係喺回歸前後咧，就係嗰個立法會應該由20席直選同埋10席所謂選舉委員會。而呢個選舉委員會咧，就係同其實行政長官嘅選舉委員會係一樣嘅。咁就會變成咧個直選變成24席，即係所以直選嘅成分多咗啦。咁然後咧選舉委員會咧就喺2000年嗰屆咧就變到得翻6席。咁然後咧就去到2004年啦，每四年會選一次立法會咧，就會變做30席直選，就取消埋呢個選舉委員會啦。咁樣30席直選，30席功能組別。然後喺基本法就冇規定2007、2008年嘅選舉辦法。而在呢個回歸之前咧，就係佢冇規定嘅選舉辦法咧，就係嗰陣時甚至有不少即係中共啊中央嘅領導人咧，就係講嗰陣時咧，其實香港人就已經可以普選，包括60席全部立法會係由直選產生啦，同埋到時嘅2007年咧，嗰個行政長官咧都可以由直選產生。咁當然呢個已經係一個係謊話啦。咁但係就係呢個咁樣嘅循序漸進啦，其實咧就會令到整體個成個回歸之後嗰個政治那個討論咧，其實咧都比較點講咧係冇即大家都以為有咁嘅方向，大家都望住2007、2008嘅。咁其實講真，如果大家對即係中國共產黨有認識嘅話，就知道根本上呢個一定係一個虛假嘅承諾嚟嘅啦。但係亦由於有咁嘅遠景嘅承諾喺度咧，所以一路以嚟咧就會大家好少一路嘅討論咧，就係會討論到啊2007年、2008年一定要有雙普選啦。咁中間咪一路循序漸進啦。既然大家都同意咗基本法，咁但係中間當然發生咗好多事情啦，包括就係、是、而整個即係香港民主運動或者政治嗰個所謂 dynamics 咧嘅變化咧，中間發生咗事情，包括就係頭先講嘅咧，大家記得董建華啦。董建華嘅施政就係即係失誤一個接住一個啦，咁樣咁啊民望就不停降低啦。去到即係2003年啊，所謂2003年咧，呢個23條立法啦，即係關於23條。如果大家大概知唔知道23條係乜嘢？即係關於叛國啦、分裂國家啦、煽動啦、顛覆啦嗰方面嘅一個最關鍵嘅立法。佢雖然喺基本法裏面有一條咁立法，但佢冇講明，即係佢規定咗咧，就係由回歸咗之後嘅政府行政機關同立法機關咧去處理細節嘅立法嘅。咁呢一個諗緊個23條立法嘅過程咧，就其實嗱好老實咁講，我自己嘅解讀就係23條呢個立法咧，其實喺香港嘅民意咧嗰個反感，當時喺2002、2003年嗰陣時候咧，反感係咪真純粹喺呢條立法嚟講係咪咁高咧？唔係咁高嘅啫，其實即係嗰個反對情況。當然細節嘅條文可能嗰陣時會有好多，譬如而家公民黨嘅成員律師去反對啦。咁但係實際上那個反對係聲音唔係咁強，大部分嘅人都贊成23條立法，只不過係細節嘅條文係點樣斟酌啫。但係就係因為嗰陣時董建華嘅即係施政連串失誤，再加上沙士啦。如果大家記得2003年嘅年頭咧，有呢個所謂即係沙士嘅一個即係好嚴重嘅。所以這個瘟疫啦，叫瘟疫啦，咁咧就即係令香港係死咗299人嘅，如果冇記錯，咁咧就即係接住加上佢一路以嚟即係經濟一路下滑啦，有885嘅措施啊，令經濟一路都唔好啊，樓價又跌啊，好多負資產咁樣咧，再加上呢個23條立法都有一定嘅不滿啦嚇，即係香港市民，咁出現2003年嘅50萬人上街。咁最後咧就令到23條立法係終止咗。嗱呢件事當然係即係香港嘅即係所謂嘅歷史上嘅一個好重要嘅一頁啦。但係關於香港政治嘅發展咧，呢件事上都有幾個特別之處。